在上午11點，強烈熱帶風暴圓規集擊在香港的東南大約是580公里。我們預料圓規會採取一個偏西的方向移動，橫過南海北部。在天氣方面，圓規和東北季候風的共同影響之下，其實廣東沿岸地區現在普遍出現強風，離岸和高地是間中吹烈風。隨著圓規逐漸靠近廣東沿岸，咁個外圍雨帶，我哋預計會喺今晚咧就會為香港帶來驟雨同狂風嘅。咁而本地嘅風力亦都會進一步增強，所以天文台咧會喺下午4點至6點考慮咧發出8號嘅烈風或暴風信號嘅。咁圓規咧引致嘅風暴潮咧，同埋大雨亦都可能令到低洼地區出現水浸嘅，所以市民咧應該最好咧就盡早做好防風同埋防水浸嘅準備。咁而海面咧都大浪同湧浪嘅，所以市民咧應該咧盡量遠離岸邊啦，同埋停止所有嘅水上活動。咁至於下午嘅到今晚嘅天氣預測方面咧，我哋預計咧會係吹強風程度嘅北至東北風啦。咁離岸同高地咧係間中會吹烈風嘅。今晚嘅風勢咧係會進一步增強嘅。咁大致多雲啦，有幾陣驟雨，而驟雨逐漸咧就會增多，同埋有狂風添。留意海面會有大浪和湧浪嘅。咁睇遠少少咧，我哋預計聽日咧風向會轉為偏東風嘅，留意啦。咁風勢咧亦都會頗大，有大雨同狂風啦。海上邊有大浪和湧浪嘅。咁隨後一兩日咧就仍然都間中有驟雨嘅。咁週末期間咧就有補充到啦。咁所以就天氣會下週初咧就天氣會轉涼。咁早上咧嘅氣温咧會逐步下降嘅。